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開箱嘅主角咧係一部全新形態嘅手機，不過就攞翻啲古董出嚟先。呢部係 N2 3年前嘅產品，咁有留意開啲國行機嘅，應該都對佢好熟悉。咁當日咧，其實咧都可以話咧係大受歡迎嘅 OPPO 呢部摺機，咁非常之突破嘅一個形態啦，一個短矮咁樣嘅比例。其實咧到今日嚟講咧，一啲都冇 outdate 到，仲係攞上手仲係覺得非常之咁靚仔嘅。同好多嗰啲出色嘅 model 一樣啦。唔知點解咧 ，OPPO 咧就冇後繼型號啦。去到啲 N3 啊、N5 啊，去到最新嘅 N6咧，就變翻晒啲主流嘅形狀啦。突然間咧，但係2026年嘅今天咧，突然間咧又我哋呢個偉大嘅蘋果咧，等咗8年嘅摺機咧，就終於咧都幾確定今年會推出噶啦。同埋咧，亦都幾乎咧水落石出咧，係用翻咧呢一個咧四方形嘅比例咧去做出嚟嘅。好快啦！今年9月啊，大家應該就會見到我哋就苦等8年嘅蘋果摺機啦。但係佢未出之前咧，仲有三星嘅 Fold， 好似叫做 Z Fold Y 啊，定係咩名啊？我唔知啦。正當大家喺苦等之中咧，失驚無神啦，華為咧就已經整咗出嚟啦。今日嘅主角，華為 Pureline X Max。好啦，首先咁靚仔嘅外形，大家睇睇先啦。我手揸呢部咧係藍色，大家應該上網都睇咗好多呢個顏色嘅相噶啦。實物仲靚仔啲，藍色之中光線底下咧係帶少少紫色嘅，絕對係靚仔，冇嘢講呢個顏色。襯咗咧少少咧坑紋。咁咧就成個機身咧嘅立體感咧更加出，橫直紋，再加一個光身嘅設計，非常之好啊！其實咧講緊呢個位咧，又可以攞翻咧佢之前嘅舊年嘅 Pureline X 一樣係大受歡迎嘅一個設計。順便大家可以睇埋佢哋個 size 大細嘅比例啦。好啦，咁大家睇到啦，其實咧 Pureline X 同埋 Pureline X Max 個大細嘅分別咧，其實咧就真係一部大摺一部細摺嚟嘅。個 design 咧就一脈相承。其實咧我又更加想講咧，呢一個咧 design 咧，呢個拼摺呢個 design 咧，十分之當年日本嘅煙火巴嘅。去到而家咧就俾華為咧。都算係玩到叫出神入化啦，特別係呢個正式嘅間條啊，做得非常之咁靚仔。好，攤開咪俾大家睇。外屏咧就係5.4吋，內屏咧係7.7吋。又睇翻啲同主流嘅摺機咧嘅比較啦，V6呢就係同佢嘅 Pureline X Max 咧。大家會睇到啦，個分別咧真係相當之大啊！呢個係收藏正常我哋而家平時嘅大摺咯。呢個就係華為嘅新型嘅設計啦。即管試下播下片，睇下個效果，睇下熒光幕出嚟嘅感覺分別有幾大。播同一條片俾大家睇下啦。冇得唔讚下呢部機噶啦，直接咧就做到咧佢一個咧 full screen 嘅效果，冇晒黑邊嘅。平時正常比例嘅大摺咧就會係咁樣啦。呢個無同埋再加上佢嘅超窄邊框咧，出嚟嘅視覺效果咧真係好靚。我哋又去睇下另外一條唔同解像度嘅片啦。呢條咧 Pureline X 播出嚟咧係有黑邊嘅，但係大家睇睇條黑邊嘅佔據熒光幕嘅比例啦，係咁易放一放，佢個 crop 出嚟嗰個度仍然係好靚嘅。如果你要夾硬掹的話，就只得如果你普通嗰啲 model 就淨係睇到中間啦。Pureline 咧就冇呢個問題啦，可以仍然睇晒成條片，就唔會 crop 正中間一忽，就算連正面嘅效果都一樣咁靚。哇！正面呢個5.4吋芒都夠晒玩啦，其實。
同埋呢部機仲有賣點咧，大家聽唔聽到啲聲啊？無論咧你點樣擺法咧，佢都係出到左右立體聲嘅。佢嘅喇叭嘅擺位做得非常之咁好，用佢嚟睇書睇漫畫，亦都係非常之咁正，直情係一部小平板啦。亦都係哇！呢樣嘢同埋一定要讚下華為咧，呢啲異形嘅型號咧，佢哋個 mon 嘅適配咧，華為真係做到出神入化嘅。之前咧嘅 Mate X-T 咧，就算係三摺咧，佢都係可以任何 Apps 咧都可以適配到。咁啊，去到 Pure X Max 咧，一樣係做到呢樣嘢。任何 Apps 一懟落去咧，乜都唔使做咧，佢就會幫你 fit 到個 mon 咧，揼冚個比例做得好靚。咁啊，呢下嘢就真係要佩服下華為嗰啲造機嘅功力。事實上係真係其他牌子真係未做到呢樣嘢。你三星嗰個三摺啊，啲有好多 Apps 嘅比例唔啱啊，甚至喺某啲牌子嘅大摺，有啲 Apps 咧都會縮埋咗，淨喺中間。但喺華為嘅呢啲咁樣嘅摺機咧，從來都冇出現過啲問題。咁靚嘅機，但係最緊要，究竟華為今時今日個 Google 仲用唔用到㗎？咁啊，每一分鐘咧，其實咧都有變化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大家都知道啦，鴻蒙 Nex 嘅系統咧都用咗啦。我諗啊，年幾兩年，全部新型號都係呢一個鴻蒙 Nex，大家都知㗎啦。咁啊，絕對咧就唔可以咧，好似以前咧4.2啊、4.3咁樣咧，俾我哋直接安裝成個 Google 框架落去。而家係唔得㗎啦，呢個係大家唔需要再旁敲側擊去問我哋㗎啦。你用好多方法去問我哋，但係真係唔可以再直接將個 Google 框架裝落去呢啲最新型號嘅華為嗰度嘅。但係華為咧唔係唔理你嘅。咁啊，最新嘅情況咧就係咧將個出境易咧去極度強化佢，令到大家咧仍然咧係可以用到晒香港嘅 Apps。睇睇而家嘅最新嘅玩法咧，可以話華為咧用出境易咧嚟代替咗個 Play Store。咁我哋打開出境易咧，其實咧直接咧去搜尋啦，我哋常用嘅 Apps 咧，例如我 search Google 啊，所有 Google 嘅 Apps 咧都會彈翻晒出嚟，直接下載就直接用噶啦，同大家平時一樣。登入翻 Google 嘅賬號，就咁就開噶啦，就係咁簡單噶咋。咁啊，大家其實就有辣有唔辣啦，唔使揾人裝噶啦。華為其實做咗一個另類嘅 Play Store 俾大家。咁實際咧，用落嚟咧，咁而家咧就起碼咧做一部副機咧100%冇問題，同舊年咧 Pure X 出嗰陣時嗰個情況咧，企晒喺度嗰種感覺咧，就其實爭好遠啦。咁啊，而家就大家常用嘅 Apps 照行照用 ，WhatsApp 分身過去用冇問題。微信而家都可以做到平板模式啊！大家好關心微信分身過去，不過仍然有一個位。如果微信分身冇問題，但係前提咧，你想用微信嘅平板模式咧，你嗰個賬戶咧係需要咧係大陸號碼登記。WhatsApp 咧就絕對冇呢個問題啦，就咁分身過去照用。咁啊，其他 Apps 全部用到。銀行 Apps 咧，基本上我啲客咧回覆咧都大部分嘅銀行咧都完美用到晒啦。咁啊，其實咧，大家用嘅 Apps 咧，我冇可能全部都知啦。咁啊，歡迎大家留言啦，想試下究竟而家最新嘅出境易，你哋想用啲乜嘢？究竟用唔用到？我哋慢慢試。咁啊，呢個就歡迎大家留言俾我哋。作為咧今年嘅闊摺疊嘅第一部，咁啊，華為確實係叫做打響咗頭炮嘅。呢部機絕對有驚喜。起碼令我自己有心機去研究佢最新嘅 Google 嘅情況究竟點樣用。因為我自己都想用到。咁啊，嚟緊嘅三星啦，同埋蘋果咧，
究竟部機做唔做得靚過華為呢？就即管拭目以待啦。不過你問我都係咁話㗎啦，硬件靚唔過佢㗎啦，都係個軟件嘅啫，佢哋靠。好啦，咁啊，總之大家想要試啲乜嘢呢？我哋同大家分享下。我係三毛電器 Simon，多謝晒大家 ，thank you。